有一種靚係隱藏喺大城小區之中，至少呢6位香港土產嘅世界級大神係咁認為。佢哋嘅生活日常就喺裏面細味探索，多得佢哋令到世界可以認識到香港小區嘅獨特美。我係盧星前，香港時裝設計師。傳統嘅手藝好多時都俾到好多創作靈感我，所以我都將呢啲元素擺落我嘅設計上邊。阿星嘅成就係好多本地時裝設計師嘅目標同夢想。佢嘅設計係俾國際時裝界認識香港嘅一個階梯。有人話做設計嘅人係24小時工作，因為無時無刻佢哋都喺度觀察緊、吸取緊靈感。呢個正正係阿星每一日嘅寫照。而家咧，咁我就去緊石硤尾啦、JCCAC 啦。咁我個 studio 就喺嗰度嘅。咁其實咧，我已經喺嗰度都差唔多成10年有多嘅。咁所以咧，每日搭地鐵返公司咧，都係我會必做嘅嘢嚟嘅。咁啊，我中意有啲人啦，即係睇下啲人着下衫啊，或者佢哋嘅行為啊，咁當時都會 inspire 到我去諗下嘢嘅。呢個就係我第一個同廣東彩瓷加時裝嘅一個藝術嘅系列啦。成件衫個概念其實就係想你遠睇咧就好似全部都布料咁，但係近睇你會見到唔同 texture 嘅嘢咯。有一個瓷器打造嘅一個上身嘅 accessory 嘅 pieces 啦。其實呢個瓷器打造嗰陣時咧係好高難度，咁因為佢係要好薄啦，同埋佢猜泥嗰陣時咧佢會縮啊。咁所以其實佢個 size 其實係預唔到要做好多次咯。咁同埋希望想個陶瓷同埋個布結合咧，所以特登喺中間開咗一啲窿啦。咁到我喺個衫上邊嗰陣時咧，就會有一啲可以攝下啲 fabric 上去啊，咁好似 merge 埋咗成件事咁樣咯。好多傳統嘅手藝啦，其實我自己就好中意同埋想理解多啲，咁啊希望就係可以透過我自己 fashion 呢個渠道啦，結合咗傳統嘅嘢啦，睇下可唔可以用一個新嘅形式去表達出嚟。你定係覺得係咪可以咁樣揸埋一齊會好啲啊？呢個位唔落橡筋，呢度平咗佢，但係就呢度縮橡筋咯。即係呢個指口我可以燙翻平啲都可以㗎。可以到其時呢度有條線嘅，咁可以撳死佢咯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即係阿星係咪好高要求㗎？佢好高要求㗎。嗯，就係我心目中嘅藝術家。藝術家，我唔係藝術家。佢設計嘅衫咧係玩好多款嘅，咁咧佢有玩下晚裝啊咁樣啦，嗰啲晚裝嘅 cutting 係佢嘅要求啦，係佢俾我嘅咯。身為一個可以代表香港踏上國際舞台嘅時裝設計師，除咗發揮創意、融合傳統手藝同時裝之外，落手落腳去為每一件作品揀布配線，係阿星咁多年嚟嘅堅持啊！每次有 job 啊，或者有啲廣告啊、styling job 啊，或者自己嘅品牌嘅衫咧，我都會落嚟咧深水埗咧揾物料嘅。咁呢度咧喺香港裏邊咧最齊布料啊、配料啊。咁所以咧，每一次我有嘢做咧，我都要落嚟行幾粒鐘，我先會走嘅。咁每次由深水埗咧，都覺得去咗好似第二個屋企咁樣嘅。劉生，喂，有咩幫到你？仲想揾咩色啊？深藍。都係深色嗰啲咯。深色。識咗你好耐嘅，都
其實我識阿事頭婆先嘅，即係由我之前有聽過讀書揾報嗰陣時咧，就喺嗰邊。跟住係就之後再嚟你公司嘅，係送報嚟你公司嘅，見到哇咁多藝人嘅，又自己品牌，哇外國做展覽，係係啦，做設計咁樣，行 fashion show，叻仔嚟喎，叻人嚟嘅喎。喂，全靠你啲報啫嘛，唔冇你啲報好咁講啦點有嘢做咧？你要求都高咧，通常咧而家熟咗啦，即係買開咧，都發個照片問佢有冇呢類型嘅報先嘅。經常性發生啦，呢樣嘢係嘛？如果冇咧，我都會自己走落嚟睇嘅。哦，係都會成日再揾嘅，成日啲啦，都會日都幾乎好似見到你咁。阿星對自己嘅作品要求高，從來都唔會假手於人。正因為成日都落深水埗，令佢建立咗唔少友誼。可以講係阿星同深水埗互相見證住大家嘅成長。喂，阿姐喂， ，hello，斌仔你好，喂，要咩啊？揾嘢，揾嘢。我要咩啊？揾呢個對住我笑咩呢個啊，係呢個想配色哦優線有冇啊？有啊。係啊，可唔可以睇有呢個下色啊？研究下？絲線有冇啊？有咩絲線啊？真絲嗰啲啊？透明嗰啲有冇啊？透明嗰哦，魚啲絲嗰啲啊？係啊，車啊嘛？車乜頭定咩啊？都係呢啲咯。零點12咯，咁樣咯。好，要一卷試下先。好。就識咗真係好耐嘅，即係我諗都哇！好耐喎我呢做咗16年啦，識咗你啊，我諗啊10年以上啊。有冇咁誇張啊？有啊，我後呢做咗16生嘅啫喎，年。係即係識咗你10你年咯好後。生出嚟做啦，你講明唔明啊？我除咗即係佢好後生出嚟做呢啲咁嘅設計嗰啲嘢㗎啦，真係我嗌佢僆仔嘅咋。我就做 collection 就要配布配線啦。咁除咗呢啲地方之外，咁我哋都可以去深水埗揾到好多配件，可能做好多飾物啊、口罩、tote bag 呢啲咁嘅材料嘅。即係而家啲布行都轉型咗啦，即係除咗賣布啦，佢直情賣啲現成嘅 accessory，可能佢自己用佢自家嘅布做啲可能一啲口罩或者 tote bag，咁方便啲市民可能見到 sample 可能可以買翻嚟啊，或者即刻買布去做咯。通常都係做完嘢啊，或者想出去行下啊，都去 cafe 唞下氣啊。我哋見深水埗而家咁多唔同類型嘅，咁想間都試下咯。其實咧，我哋呢度咧有8隻塔羅牌啦。咁係其實每一隻塔羅牌都有佢嘅意思。咁我哋就用咗呢一啲塔羅牌嘅特性咧，就設計8杯飲品嘅。係咁所以咧，你係可以抽牌，然後揀一杯你今日適合嘅飲品。呢個好，哦，你抽到 The Fool。咁咧，呢個咧係我哋嘅 House Blend 嘅 Espresso。係，咁因為咧 The Fool 係代表一切可能性。反而一切可能性，唔係係話我蠢咁解。唔係。係咩The Fool 係一個未知嘅旅程，係咁就好似咧 Espresso 其實就係好多 coffee 嘅base 嚟。係啱晒我。我本身就咩都做嘅，即係可能要做 styling 啊、uniform 啊、自己嘅 collection 啊，或者有啲 part time 去教書啊。咁我都係個 slash 嘅身份嚟嘅。咁啊，同而家呢間嘅 cafe 咧都好相似，即係都係個 slash。佢除咗飲咖啡之外咧，佢仲可以有啲塔羅牌嘅 workshop 啊，一啲身心靈嘅課程啊。咁啊，除咗一間飲咖啡之餘嘅地方，有多一種嘅身份係你可以去做第二樣嘢。我覺得而家深水埗區係 slash 嘅狀態，好多唔同類型喺度發生緊咯。我記得有一次咧，我又係坐喺啲街邊嘅 cafe 啦，咁佢隔離其實係五金鋪嚟，咁有兩個即係婆婆級嘅人喺度 sell 嘢啦。跟住我喺度諗，即係如果譬如呢兩個婆婆佢要着一件制服嘅話，究竟係點樣咧？咁啊，導致我嚟緊有個男裝嘅恤衫咧，就 inspire 到我，就以前啲婆婆其實咪啲錢咪收埋入邊嘅。咁我件男裝恤衫就係一個 layering 入邊有個袋，
咁所以我成日覺得係有時我唔會特登去 cafe 去揾坐喺度寫靈感畫靈感，而反而係我放空我自己去接收唔同嘅嘢。可能有一日我諗嘢咧，啲 memory 會出翻嚟。反而呢個嘅 inspiration 係最 original， 我覺得呢樣嘢。咁有時都會諗下啲傳統嘅手藝，幫我去 inspire 下同啲衫有咩關係。又諗緊就想做一個西裝褸加紮作嘅概念嘅 artwork 咯。我自己本身就唔識嘅。其實我諗都係要拜訪下真係我哋香港傳統呢啲手作嘅紮作師傅啊，或者洋服嘅師傅。去了解咗多啲佢哋傳統嗰種手藝，可能有啲嘢出到嚟係有趣嘅。融合傳統手藝喺時裝入面並唔只係一個口號。阿星每一次都會親自拜訪呢啲手藝嘅老師傅，深入了解背後嘅故事同精神，再融入喺設計入面。夏師傅你好，你好，我阿星啊，今日嚟拜師，學下嘢係嘛？係。好。我其實做時裝做衫嘅，有時候都諗下啊，有冇用啲第二啲嘅物料？得㗎，嗱，例如你個裙腳好想好水波紋嘅，係都紮得到嘅，都紮得到嘅，紮得到，紮得到。你諗下個獅頭彎曲到用眼耳口鼻都做得到咯，又何況嗰個水波紋嘅衫尾咧？咁我真係揾啱人啦。其實我見到啲工具咧，因為我做衫咧都有好多工具，好得意。我留意到把尺咧，佢唔係一寸寸嘅喎，係咪啊？呢把咧叫做糖尺，我哋呢把尺咧已經失傳咗㗎啦，全香港冇得賣㗎。咁呢個糖尺咁同其他有咩分別咧？10格十進制嘅，10進制。嗱，佢咁樣嘅，如果係英寸咧，就即係等於呢度嘅糖寸係8寸。係。咁所以你話12英寸嘅，即係得8寸嘅啫。想學下睇有冇機會做啲好似衫嘅波浪形嗰啲 ruffles 咁，因為呢啲物料咁硬，布料又咁軟，我想覺得如果做一啲咁嘅荷葉形，我覺得幾有趣。嗱，當佢一件衫咁講啦，咁咪去到尾嗰陣時咧，嗰個腳咧就會有幾個嗰啲咁嘅彎紋。係。咁我哋首先就做個一間你一樣啊，要攞啲漿糊擺呢度。漿糊嚟嘅。係啊，要攞啲漿糊擺喺度。一度攣一度搽膠水。例如呢個就係嗰個褲腳咁樣先啦。你嚟啦，你嚟啦，係啊，攞條砂紙嚟啦。誒呢度係啦。首先咧就由呢度即係擺咗落個底度先。阿星希望透過自己嘅時裝作品，俾大眾甚至國際去認識紮作。而夏師傅亦都會不時舉辦工作坊，俾多啲人認識到呢門手藝。好似而家啲疫情嘅問題啫，如果唔係疫情咧，其實呢度咧每一個星期咧有2個旅行團。外國嘅旅行團邊個嚟我唔知㗎，佢係有嗰啲叫做深度遊啊。深度遊，即係去了解當地嘅文化藝術嘅。咁嗰啲外國人咧會嚟到香港會報團嚟嘅。係。啊，你都紮得好好咯喎！係咪真㗎？學咗幾次就已經有啲人係有獨特嘅天分。喺個過程裏邊，最犀利嗰個結構係喺做緊嗰時咧，都可以更改個結構。咁當然呢啲難度高啲嘅師傅級先做到啦。咁但係都 inspire 到我咧，即係可能喺嗰個結構上啊，或者做衫上咧，都有啲嘅諗法嘅。之前有個 project 就同啲香港製造遮嘅師傅合作，就同我即係時裝去結合啦。咁點知去到間鋪頭，點知個師傅已經唔喺度咯喎，就會覺得其實喺香港呢種
香港製造、香港手製嘅嘢越嚟越買少見少喎。咁我覺得我如果有能力有機會，希望透過可以時裝呢個渠道，將啲傳統工藝結合，或者再帶一個新嘅理念俾而家嘅人，話俾人聽傳統工藝係咩嚟咯。我上網睇過咧，而家去緊個拜訪呢個洋服店咧，佢個歷史都好悠久，同我差唔多年紀。咁啊，大概1981年嘅，即係估唔到一個咁歷史悠久嘅洋服鋪，到而家竟然深水埗有。咁我嚟咗深水埗咁耐，我都第一次知道原來有個洋服店咁有歷史，咁我都好有興趣去睇下。咁嚟到呢個感覺咧，好似係尋寶咁樣啊！即係覺得好似去咗外國旅行咧，揾到間哇好想去嘅鋪頭咁嘅感覺啊！今日有啲嘢想請教係你一啲洋服上嘅知識，即係做洋服最講功夫係咪落撲咧？呢塊咧就撲，呢塊咧係襯空面。咁另外仲有一塊扣布㗎，嗰塊扣布個扣布咧就喺呢個襟，一落喺呢個襟一路落到腳嗰個位置，即係呢度㗎。所以咧以前嗰啲西裝咧，真係嗰啲西裝咧，佢係真係好硬嘅。而家有啲鋪咧，其實喺揾唔到嘅市面上。以前嗰隻撲咧係英國毛撲，你叫主撲。係。嗰件咧係一種嘅，嗱我攞俾你睇。想睇呢啲嘢就係。呢係啊，呢塊啊，唔知邊度買嘅師傅問下先。呢塊邊度買㗎師傅呢啲？呢塊零售冇得賣嘅。攞一塊得唔得師傅？得啊，我打送翻俾。講笑講笑。呢個咧就係呢個係嗰個係啦，我哋咧就叫做試身。試身係啦，即係我哋叫試身啦。所謂試身咧，就係個客佢訂咗呢隻布，咁然後咧咁用呢隻布咧就裁佢嗰個。師傅好 fit 身喎。嚇？好 fit 身效啊！呢個。係啦。係咪可以幫我做件全人手啊？近年好興訂做西裝，但原來好似杜師傅咁，堅持由度身、裁布、試身，所有步驟都用傳統手藝嘅洋服店已經越來越少啦。咁我想問咧，你以前有冇幫過啲大人物啊，或者啲明星做過啲西裝褸？明星有，我喺旺角打工嗰陣咧，咁你知道啦，明星嚟做衫咧，門口咧就好多人喺度睇嘅。咁所以咧，許冠傑就好怕嘅。咁啊，許冠傑咧就到後期咧就叫我就上去佢屋企。好似杜師傅呢種嘅全手做嘅洋服咧，真係買少見少啊！佢仲要約埋佢班最少60、70歲以上嘅師兄弟喎，即係要夾得晒一齊做件西裝褸咧。其實我覺得喺香港咧就非常難得，即係非常難揾到杜師傅呢種類型嘅洋服裁縫。除咗承傳傳統工藝之外，阿星仲好鼓勵一班新生代嘅手藝創作人。當年阿星就曾經喺 JCCAC 呢個專門孕育本地設計師同手作人嘅市集擺檔。呢一種軟陶泥咧，我哋通常就會將壓到咧，好似一塊紙咁。係啦，咁跟住我哋再慢慢去加啲細節嘅位置上去，做一啲飾品咁樣樣咯。文青就係即係你見佢喺度好 earth tone，咁其實就係喺啲闊身啊 A 字裙嘅底下咧，去帶啲 accessory 點樣自己襯翻自己個性出嚟，就係靠呢啲咁嘅小物。即係呢度揾到嘅嘢咧，出邊咧好少。呢條褲咧，見到個質感好多 texture 啦。咁啊，佢隻色咧，其實係用牛油果加洋葱皮去染，即係啲天然嘅染劑染出嚟嘅。咁同埋我發覺咧，真係喺市集咧個人情味或者嗰個溝通真係好。如果着翻去嗰隻色退咗色咧，製作人咧話可以幫你翻染翻，我覺得呢樣嘢係非常之 respect 嘅。啱啱見到啲好正嘅嘢添，呢啲全部都係咪啲歐織物啊？
係啊，全部都我手整。係啊。咁譬如好似呢啲咁，有一個日本女士幫我染嘅材嘅時候，其實佢每一次染都係染幾紮。所以呢啲咁限量嘅嘢，我相信就係喺市集或者喺呢度先揾到。係啊。係。咁啊帽我見到都有好多款式喺度喎。因為入邊咧個內裏都係我手縫嘅。係。見到入邊呢一個 cotton silk 嘅內裏咧，咁你可以有好多唔同顏色去揀嘅。一個靚嘅 high quality 產品咧，其實唔應該見到任何線。你見到呢個咧係手縫挑上去，成個手工啊製作咧，都係類似一個日本匠人嘅精神。對於我嚟講，真係好難得。香港有唔少市集，但呢度正正身處藝術村，所以文藝氣息特別濃厚。除咗有 live music show 之外，大部分藝術家嘅工作室都會開放，而呢個亦都係阿星同一班街坊手作人互相交流嘅聚會。我而家上嘉頓山，咁啊喺個 studio 隔離啫。聽講話行10幾分鐘咧，就去到山頂睇到一個日落。我諗得香港先會有個15分鐘嘅山睇到一個日落嘅地方，希望上到去睇到個滿意嘅日落啦。其實上到嚟咧，俾我有少少陌生嘅感覺，即係我以為喺度都10幾年啦，但一上到嚟咧，由一個高空眺望落去咧，其實有種少少唔係好熟悉嘅感覺。咁啊，你見到啲屋咧排到好密啦，咁我平時就行應該係嗰邊嘅。咁啊，原來見到原來咧深水埗咧係好多好密嘅屋，即係俾我覺得呢個係個深水埗可以唞氣嘅地方。咁啊，深水埗真係可能好多地方可以俾我哋發掘啊！咁啊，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好俾深水埗嘅人啊，或者上嚟深水埗上嚟 relax 下一個好好嘅地方。